啊，下半 part 啦，冇錯。係啊，啱啱嗰條我唔知擺唔擺到上去，好似過咗火啊嘛，過咗龍啊，有十幾分鐘啊，啱啱拍咗，佢叫停咗喎，真係煩。應該無限嘅嘛，佢話冇咩喎，係咪啊？睇下先。Tap here to watch。喂，消音啊！邊個嚟啊？認啊，認住啊！唉，算啦，都係你哋睇我啲片啊！我啲 friend 真係好有義氣，肯睇影片。唉，係啊，啱啱發生咗一啲事故，啲水全部流晒落嚟，搞到我要重新拆過翻晒啲火把。而家行上我發現啊，真係好鬼晒體力㗎，因為你會係咁俾上面個頂又跌落嚟，又跳落去，又跳翻上去咁樣，所以係好晒體力㗎真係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。係咪咁啊？一、二、三，搞掂。而家調算啦，我合一個打火機。我其實諗住攞個熔岩算嘅。啲金啊、成啊、啲黑曜石啊、礦啊，全部揾翻晒上嚟啦。同埋我係唔會消音噶，冇錯。哎呀，真係好煩，我成日唔記得咗嗰啲 recipe 啊！仲有啊，嗰個叫咩啊？係啊，學校煮餸嗰個咧，學校嗰 TL 嗰個咧，我咧擺明就係同你哋講緊嘢㗎。你哋都要做嘢㗎，唔好就係靠我啊嚇！警告你啊！點解今日我同嗰啲高年班講嘢，跟住佢哋點講？佢話：哇，夠鬼勁嘅，又識游水，又識煮餸，又識咩？又識魔術，又識食。跟住話我仲拍緊 YouTube 添，有冇興趣啊？佢話冇啊，唔好預我啊。佢咁講。唉，算啦，呢兩個攞嚟燒嚟食啦，唔得我就真係算啦，我死算。算啦，嗰隻僵屍見到我啦。處理下啲日常生活先。係喎，隆重點火儀式嚟啊！唉，真係嘥咗咁鬼多時間。下半 part 應該就係得5分鐘嘅，應該5分鐘喎。有一入地獄就出翻嚟咯，應該係啊。我準備睇下，我唔知咁樣擺法啱唔啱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得，係啊。哎呀，我唔記得拎啲石頭鵝卵石翻嚟啫。算啦。咁算啦，都唔知做乜。我呢排有少少不在狀態。係啦，睇緊片嗰個，我咪俾人炸啦，應該好似。我係咪俾人炸啊？點解啱啱聽到爆炸聲嘅？算啦，唔好理啦，算啦。
帶呢啲翻去留念啦。我嚟係刮嗰啲嘢嚟升等嘅，係啊。哇！俾人炸！俾人炸！俾人炸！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一齊走啊！一齊走啊！哦，fine。我估我應該執唔翻我啲嘢嘅，重新啦。喂，喂，啊得。OK。地獄係一件好危險嘅事，冇錯。我而家去執翻晒我啲嘢喎。哇！冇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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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！叻嘅！咦？點樣打？我啲嘢喺晒地獄。哎呀！都話聽到就要走㗎啦，仲要踩爛埋塊地添。我搞掂咗隻外龍先。喂，我又翻唔到去。我陣間諗方法翻去，唔緊要嘅。等一陣。冇啊！我而家就咩咧？乜都唔緊要，最緊要係嗰個鑽石嘢。老子有的時候是鐵。咩事啊？點解諸事不順㗎？黐線㗎！我死咗幾次啦！搞錯啊！地獄嗰隻嘢有屈機嘅真係，諗下方法對付佢先唔得。我要再戰地獄。唔得，我一定要翻去。I'll be back。好啦，聽住啊！訂閱咗我嗰兩位消音者，同埋我一定會殺到，以我個名發誓。邊度？過嚟！嚟啊！老總啊，炸死我！我執走晒我啲嘢就走啊！哇，兩隻添啊！大佬啊，點打？好快就得啦！呢啲咁嘅嘢，我以我個名發誓，一定冇事嘅。應該畢咗啫，而家吓，冇錯，一定係畢咗。哇！咩事啊？撻着晒佢哋先，冇事嘅，一定冇事嘅。What？ 真係煩呢個地獄之類，陣間就過去劈死你哋，嘥我咁多嘢真係。朋友講咁自己同自己講㗎。我唔係啊，我要陣間先 send 到㗎。你同佢傾緊偈啊？啊！啲錢就聚埋一齊啊！我陣間要爬。
陣間要走㗎啦。唔係啊，陣間要用啊嗰啲顏色。邊度啊？我要拍魔術啊爺。白魔術。係啊。我絕對冇出切。冇錯，我絕對冇出切，呢啲絕對唔係切嚟嘅。幻覺嚟嘅啫，效唔到嘅。幻覺嚟嘅啫，效唔到嘅嗬。阿爺唔理我。幻覺嚟嘅啫，效唔到嘅。係咁噶啦。坐得好犀利。唔係坐得好犀利，即係估唔到要嚟到呢步，不過我已經征服咗，一定係咁啊！真係，唔係喎，有咩㗎？馬鈴薯啊！我攞咗好多馬鈴薯種子啊！唔使驚同佢，一定係咁啊！點解咁嘅？哎呀，冇中呢隻，中呢隻。得，OK，搞掂。你哋遲啲先解釋翻點解發生呢啲咁嘅事先。冇錯，我遲啲先會解釋。好啊，睇我咁樣開切唔得。